唔係嗱，我諗即係校委會今日嘅決定咧，我相信你哋都有收到校方即係正式嗰個嘅即係聲明啦。咁個聲明嘅內容咧，我已經睇翻咧，應該都係講緊係今日嘅會嘅啫。啊，咁以後咧未有即係個決定，以後嘅會係咁樣形式處理嘅。啊，但係你自己點睇佢呢個決定？其實我自己覺得好不幸嘅，因為嗱當然即係的確我可以理解得到咧，即係上一次會議咧，的確係令到有一啲嘅校務委員咧，其實佢係擔心佢啲人身安全嘅。呢個理解，我亦都覺得咧係呢個問題係需要希望盡早可以去處理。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始終相信咧好多嘢係即係大家進行一個有建設嘅對話，大家係多啲係抱一個互諒互讓，特別係擁有權力嘅機構或者人咧，有時候係需要處於更加多嘅包容，多過咧係用對我嚟講係一啲比較高壓一啲嘅排斥嘅方法去處理呢個問題。咁我亦都覺得係無補於事啦。咁我個人亦都覺得，即係喺嗰個若嗰個目的係純粹係講緊係今日嘅會裏面，即係校務委員嘅安全，我自己都表達過啦。係好明顯睇到今日基本上係冇即係學生喺出邊示威嘅，咁亦都搬離咗學校嘅校園喺會展呢度咧，咁多出口咁多城，咁我睇唔到咧點解即係馮同學繼續留喺呢個會議室裏面，即使佢唔肯簽個承諾，會影響到校務委員嘅人身安全咯。咁亦都喺程序上，我亦都有個保留啦。即係究竟校委會係咪真係有咁樣嘅權咧？即係喺呢種，即係我睇唔到有任何客觀基礎係話，即係佢留喺度唔留喺度會影響你安全，或者係簽唔簽會影響你安全嗰度咧？喺咁樣嘅基礎之下咧，係即係所謂要求佢離開，驚唔俾佢參與會議咯。呢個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啦。講到程序咧，係咪？校委會有冇提出一啲理據話點解邊啲風係會影響到校委嘅人身安全？我諗個困難地方咧，即係我哋嗰個校委會嗰個我哋大家嗰個共識或者係嗰個規程咧，就係我可以講翻我自己嘅睇法，但係我唔可以代表校委會咧係講校委會嗰個嘅決定，或者我亦都唔會去講其他委員即係業界前唔同嘅意見咯，呢個係要由佢哋去講咯。咁我只能夠講翻，即係對我自己嚟講咧，我覺得即係咁樣做落去咧，其實係無補於事咯。而係我好希望咧，係盡快點樣大家去做啲方法咧，係修補翻即係嗰個嘅對立嘅關係。但係張教授呢份嘢係新嘅，呢個證明書係新嘅嘛？其實就你所了解校委會入邊嘅規程或者規例，有冇嗰個樣咁樣嘅嘢可以容許？即係有簽證書佢就要唔可以出席，有冇一樣嘢可以做？我諗咁講啦，喺校委會裏面有嘅咧，就係我哋嗰個嘅指引同埋即係嗰個 practice 同埋個行事，即係實務守則或者指引啦。咁無論個指引啦、實務守則咧，都冇即係嘅條款咧，係去處理呢種嘅問題嘅。咁當然你話即係拗到法律嘅時候，就話會唔會有一啲嘅嘢，其實你係作為一個校委會，即係整體嚟講可以自己決定自己嗰個嘅會議嘅情況咧。咁呢個可能喺法律上有佢嘅爭拗點啦。但係起碼我自己個人咧，就覺得即係好多嘅嘢你要對症下藥㗎嘛。即係若嗰個關注點係話今日嘅會，我哋嘅校委會嘅安全嘅委員安全，咁呢個當然校委會可以有啲重視呢樣嘢。咁但係係唔係有一個嘅關聯咧？阿馮同學佢留喺呢個會議室，即使佢唔肯簽有關嘅承諾，係唔係我哋有個客觀基礎？係唔係一個相應嘅措施？係需要之後佢唔簽個承諾就趕佢走，趕佢走係咪話真係可以加強我哋人身安全咧？其實事實上咧，我個人反而擔心咧，當校方咁樣去做嘅時候咧，仲會增加咗個對立。
亦都可能令到咧以後我哋開校委會咧，可能係會即係增加咗個風險添。呢個我個人嘅擔心嘅。呢啲要求係可以委員提出，定係主席先可以提出㗎？你自己知唔知你哋展開係咪代表知我哋考生亦都要喺校外去做？即係我自己都講咗㗎啦，其實係即係話如果純粹係一個短期好似係措施咧，咁我可以理解得到嘅，因為始終譬如今日咁樣，我哋之前我哋都未有機會聽翻上一次嗰個會之後校方嘅報告啊、安全其他方面嘅嘢，咁亦都若果係校方面佢係有一個嘅風險評估小組咁樣評估員咁樣，咁呢點我自己個人可以即係理解咯。但係我都講過就係話，即係我唔覺得即係呢樣嘢係理想或者係正常咯。咁我都希望咧可以盡快咧係去做啲措施咧，係可以反為令到我哋以後咧係可以喺一個安全情況之下，可以喺校內嗰度即係繼續進行校委會會議咯。要求阿馮敬恩離開咧，呢個要求咧係喺個守則嗰度有冇寫話係委員提出，定係要由主席？冇嘅，即係守則係完全冇提及到呢方面嘅。我睇翻守則係完全冇一個明文嘅條文咧，係可以要求一個嘅委員離開，除咗咧就係話係即係佢係有利益衝突。或者有利益衝突咧，咁多守則有提過咧，係有嗰啲嘅事項咧，咁個有利益衝突嘅委員就可能未必可以即係參與討論，或者甚至在席咁樣。但係咧就冇一個嘅條款咧，係可以係話所謂講一個嘅委員咧係去離開咯。要求係邊個提出㗎？有份咁嘅證明書。嗱，我諗我唔方便去講其他啲人，即係講啲嘢啦，你自己都可以估到，即係個會裏面通常呢啲嘢係邊個人提出㗎啦。距離，但係要證明書嘅內容你都幾廣泛嘛，要求一保證你接唔接接，但係接保障翻校委同埋學校嘅職員其實好多人嘅安全，你自己點睇嗰份書係承諾書嘅內容咧？我自己覺得其實起碼就今次會議嚟講，根本就係冇咁樣嘅基礎係要求人哋需要做咁嘅承諾先留喺個會議室咯。咁有啲係一啲對我嚟講係一個過分嘅反應，咁亦都其實我對於校委會係唔係可以合法行使呢個權力，我係好有質疑咯。咁我亦都表達咗我自己嘅睇法。咁我想問，今次會議將用會展呢個場地嘅，資金來源係邊度嚟㗎？我唔知啊，我冇特別去問，同埋即係呢啲嘢通常咧就係亦都要校方去解釋啦呢啲嘢。嗱，起碼我冇收到即係任何諮詢啦，即係我收到知會咧咁講。咁有關檢討大學條例嗰個專責小組，究竟有冇相關嘅議程有討論到，或者幾時會去作出一個討論？我諗困難咧就係好多其他啲嘢咧，我諗我自己都會守翻個規則啦。我可以即係就一啲即係佢已經講咗嘅即係嘅決定啦。我哋會都好清楚，就係話我係容許可以講翻我自己嘅睇法，係啦。我想問下嘅會議咧，應該翻返去校內嘅我都講翻咧，就係話我係即係理解到咧係即係安全係一個係可以係考慮嘅一個因素嚟嘅。咁事實上呢個安全係一個因素係需要考慮咯。咁但係個解決方法就係話，我哋覺得你冇可能長遠咁樣咧，就係要即係即係次次好似今次咁樣，好似一個好秘密組織咁樣。我哋開會之前收到啲文件，但係到琴日晏晝我先至收到個知會，就話係喺邊度開會，甚至邊度開會，究竟喺邊間房我都唔知嘅，要去嚟到呢度，跟住人帶佢入去，咁就好似有啲電影嘅劇情，即係橋段啦，即係啲秘密組織咁樣。咁對我嚟講，呢個唔係正常咯，唔係合宜咯。咁我都好希望咧，就真係即係各方面都要做啲嘢咧，係令到校委會可以重回正軌啦。驅逐馮敬恩係咪早有預謀？因為我哋見到其實份聲明一早好似寫好咗。我諗我唔方便去講呢啲嘢啦，係啦，咁啊，有啊。其實大票數係點樣大票數法？嗱，我諗啲票數啲嘢又真係我有個困難咯，我自己真係我體諒下我啦，我都係比較屬於守規矩嗰種。你自己講嘅投票咧？我有投票，我講咗啦，我講咗，我喺會裏面我係多次發言係好強烈反對，即係呢個嘅議案啦。
啊，甚至喺程序上我都有質疑咧，究竟校委會有冇咁樣突然間咁樣通過呢個議案，或者有冇足夠嘅基礎咧，係去通過呢個議案啦。咁呢個係我自己個睇法啦。但當然就好明顯，我說服唔到即係其他多數嘅委員啦。我諗我唔方便講其他校委會開始前已經傾緊呢個承諾書，點樣啊？即係會議第一個 item 之前已經係傾。咁總之係喺大家睇翻個時序都知㗎啦，即係話其實係即係傾完之後幾時已經離場咁樣。即係我有困難嘅好多嘢，我係唔係好方便直接講校委會裏邊即係個程序係點樣啊？我可以講我自己睇法嘅啫，大家咪一開始就已經要求你簽個承諾書嚟咗。點樣啊？即係校委會同學校即係 council 之間已經過咗啦。即係今日校會呢個做法，你頭先都提過，可能令到嗰個對立嘅即係更加強烈。係你之後會點樣做翻去即係充翻啲？我坦白講，只能夠盡做嘅啫。即係我自己作為即係成個校委會裏面其中一個成員咧，我又唔係主席，我又唔係擁有權力嘅人，咁可以做嘅咧，其實我自己都亦希望咧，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咧，即係都可以一方面同另一方面我自己可以有啲嘅對話啦，另外其實我都唔係咁不盡學嘅代表啊。咁另外一方面咧，咁其實我亦都希望咧，可能即係當有啲委員如果佢都係同啲同學係有對話嘅時候咧，我都想睇睇佢有冇可能咧，即係起碼大家係有啲對話，即係未必需要好高層次住去到，即係當然佢哋繼續會要求一對話啦，嗰個佢哋繼續去做，佢哋繼續去傾啦。但呢個似乎就已經唔到我自己控制得到㗎啦，即係已經咁樣同佢哋傾嘅咩情況，一同佢傾，而家傾唔傾得掂。咁但係對我嚟講咧，可能要考慮另外一種嘅就係話，會唔會係一啲我嘅委員啊，咁我哋可以如果我哋有興趣又願意嘅，有啲委員又願意嘅，咁啊大家會唔會都可以即係有一啲嘅即係傾傾啊，了解翻對方嘅睇法，或者去處理翻。對我嚟講，可能去到個地步都要問咯，究竟校委會喺你心目中校委會做啲乜嘢？可能你哋會同意咧，就係話起碼呢個你唔會衝擊唔會成嘅，咁啊變咗做我哋起碼開會咧，我哋唔使咁驚嗰啲咁樣嘅安全嘅嘢啊，咁我哋可以真係喺翻正常情況開會咯。但係如果學生咧同校委會對話嗰個好大嘅你講成個校委會定係會成個校委會㗎？我諗嗱，我相信咧，若果學生都願意咧，我相信係起碼會有一啲嘅校委委員咧都會願意嘅。嗱，咁當然呢種對話咧，可能係一啲比較係informal少少啦，即係非正式嘅，即係大家係即係或者食個晏啊，大家係去飲杯茶啊，咁樣喺個情況之下，我自己個人係希望睇下可唔可以咧係促成一啲嘢。咁你啱講，我今日會之前初步同一兩個委員傾咁樣，咁又都回應都正面嘅，即係話大家都覺得有時啲嘢都需要傾下咁樣。但係係咪正事咧？當然有時睇下學生想唔想傾啦，即係可能佢哋有佢自己考慮咁樣。張教授都想問埋個承諾書你自己本身咧，個承諾書本身得埋咧就得。承諾書你自己本身你今日係第一次先見到啊，定事前係唔知道有呢個承諾書啊？同埋係咪開會之前就已經要你自己？唔係嗱，即係嗰個嗱，即係嗰個所謂保障安全嗰個承諾書咧，其實從來都冇一份書面嘅嘢，不過係口頭上即係有咁樣嘅要求，即係咁嘅內容嚇咁樣。咁我係冇見過嘅，簡單嚟講。唔係開會之前點樣啊？今日開會之前。唔係我都話講到，即係時間上，當然係喺開會中間咧，或者喺即係簡單嚟講，都係開會裏邊提出嘅嘢啦。Looking forward to see this situation in the States because if Uniform refused to sign these comments and then it may vote again next time, do you see this process? That's what I don't want to see to continue in future. I don't think it is conducive to the proper running of the council to continue this way. And I don't think continuing to do it in a coercive, high-handed way would not help to resolve the confrontation between student body and council. And personally, I hope very much that we can soon have more constructive dialogue between council members with students.
乜嘢啦？係啦，咁啊，唔好再打俾我啦，再打俾我唔答㗎啦，我休息啦。唔該晒，實際㗎啦。